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. We began to feel the fire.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我慳家人啦，我哋又嚟揾嘢食啦，認唔認得呢度係邊度呢？見到有 Princess Auto， 跟住呢度呢有間 Access Store， 呢一間以前呢就係啲家私專門店啊，而家搞唔掂呢，就我哋做咗呢個 storage 啦。咁嘅呢度隔離呢就有一間嘅鋪頭喎，呢一間鋪頭，咦？招牌都冇喎，究竟係乜嚟嘅呢？以前呢度呢就係五台山嘅食齋菜嘅，咁而家呢就改裝咗啦，轉咗手啦，就係叫鳳亭啊。咁究竟有啲咩正嘢食呢？聽講呢度呢間嘅燉湯都幾好嘅喎，究竟係咪呢？試試先。嗱，入到嚟裏面呢，就見唔到招牌嘅，反而呢，成個建設呢，就相當之古色古香嘅，好似人哋一個古代嗰啲咁嘅房屋咁樣樣嘅喎。哇，又有竹林又有花，睇上嚟呢，成個格調十分之高喎。嗱，今日呢就係星期三嘅晏晝啊，差唔多6點零鐘啦，咁所以呢，都唔係咁多人食嘅。你見到呢，暫時我哋應該算係最早嚟嘅一班啦。咁啊，趁呢個時間影一影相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右手面呢，就係稍為張都係比較大啲嘅台啦。呢一個偏廳呢，其實呢都幾骨子嘅，全部裝修四四正正。呢一間餐廳呢，其實裝修真係幾靚噶。It ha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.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. 嗱，成間餐廳呢都係走高格調嘅路線啊，所以呢就唔會有一張紙兩張紙貼晒喺度呢，好似賣廣告啊，周圍好似大笪地啊咁樣樣嘅，感覺上呢十分之高尚嘅感覺噶噃。正正因為佢想做到一個好高雅嘅感覺呢，就連呢啲咁細節啊，一個 menu 都相當之講究嘅。你睇下，哇！呢啲咁嘅menu一睇落去，一個個分類俾你睇晒啦，而且每一張嘅菜單呢，亦都唔會話太複雜嘅，好簡潔嘅。咁所以呢，呢個設計呢，真係唔錯噶噃。如果你想詳細睇呢個菜單呢，唔使 Google 啦，去我 website 度呢，一次過睇晒，好方便噶。嗱，鳳亭呢，每一日都有時日嘅燉湯喎，即係話呢，佢就會揀咗一個燉湯，然之後呢你就可以當例湯咁買嘅，價錢呢就29個9毫幾啦。咁啊，如果係星期五六日嘅時候呢，就要俾多10蚊嘅，就係39個9毫幾嘅。嗱，當然啦，你都可以預訂一啲特色嘅燉湯嘅，呢度呢就寫晒嘅價錢啦，128蚊到168蚊，哇，肯定啲料好勁啊！咁究竟呢個時日燉湯我覺得點呢？咁其實呢個燉湯呢，比我想象中呢大個好多啊！今次我呢個燉湯呢，就係雪梨海底椰燉瘦肉啦，湯料上面呢，相當之多嘅，咁有雪梨啦，有海底椰啦，亦都有一啲嘅沙參喺度嘅，所以食到有少少參味嘅。咁啊，當然瘦肉啊不在話下啦，瘦肉呢，就比較乾身鞋嘅，咁但係湯渣係咁樣樣噶啦。點解飲燉湯啊？就係想燉晒佢啲精華出嚟咯。哇，又有雪梨又有海底椰，都應該幾潤下噶啦。睇翻呢個湯呢，其實我唔覺得佢油嘅，雖然你見到有少少油份啦，但係飲呢啲咁嘅燉湯，梗係會有啲油喺面噶啦。味道方面呢，我覺得幾好飲嘅，除咗有少少甘味啊，咁因為呢有沙參嘅緣故呢，所以佢有啲深嘅甘味啊。咁但係有啲嘢唔係淨係甜先好噶嘛，有時有啲甘味飲下都幾好噶，所以成個湯呢，相當之唔錯嘅，而且個份量呢，亦都相當之大喎，比其他嘅餐廳嚟講，佢呢個湯呢，算大好多噶啦。我哋計過啦，足足我哋可以滗到15碗咁多嘅。第一個介紹嘅餸呢，就係呢個嘅芥蘭炒安格斯牛柳啦，佢呢就唔係牛柳粒，係牛柳片嚟嘅，咁所以呢，有少少特色嘅。你見到牛肉方面呢，全部呢都係一片片噶啦，而且呢，上面都係好多嘅醬汁啊，就唔係話好似好乾身咁樣樣嘅。芥蘭方面呢，全部你見唔見到有咩特色嘢？就係同你批晒啲硬角嘅，喺個芥蘭尾嗰度呢，全部啲硬嘢呢同你批走晒嘅，咁所以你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就唔會有渣嘅出現啦，而且芥蘭都幾清新啦，係嘛？味道唔錯嘅，咁成一個餸呢，我就覺得個味道呢，真係比起其他地方呢，
絕對係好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個牛肉唔會太鹹啦，芥蘭呢咬落去呢亦都唔苦爽喎，而且面頭有啲油喺度呢，食起上嚟嘅味道唔錯，幾好嘅。咁牛肉方面呢，係薄薄地嘅牛柳啦，就唔係話牛柳粒啦，咁所以佢就唔會見到有啲紅色一嚿嗰啲感覺啦。咁但係呢，牛肉嚟講一塊塊咁樣食呢，佢亦都處理過嘅，亦都相當之腍嘅，味道真係好好食噶。喂，我都唔想嘅，人哋煮得好食，我冇理由話人哋差噶嘛。Never sleep, never stop. Every shot from the top. We're gonna be. 嗱，第二味餸要介紹呢，就係呢個上湯嘅菜膽雞啦。嗱，睇翻上成隻雞嚟講呢，佢面頭係淋咗啲汁嘅，呢啲上湯呢，上面仲有一啲咁嘅絲喎，究竟乜嘢絲嚟嘅呢？側邊啲係咩嘢菜嚟嘅？其實呢，就係芥菜仔嚟嘅。呢個芥菜仔呢，亦都唔係會好苦喎，因為芥菜通常都係苦噶嘛，佢就用緊比較幼身啲芥菜苗，所以呢，就絕對唔苦。成隻雞浸咗啲上湯喺上面嘅時候呢，味道啊、樣子啊，相當之到位喎。咁啊，究竟啲雞點樣睇先？雞胸肉 suppose 應該最鹹噶啦，咁但係咧呢日個雞肉咧，亦都唔係話好鹹啫，可能因為佢淋咗上湯啦，而且啲上湯咧仲係加咗呢個火腿鹹火腿，就唔係話就咁淋一個雞湯上去上面嘅，食起上嚟咧，哇個雞湯味咧好濃烈嘅雞味啊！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中意食雞嘅朋友咧，呢一個啱啊，仲有啲菜食下都幾好嘅。原本諗住食魚嘅，點知魚啊冇晒，咁所以呢，就食呢個片皮鴨啦。難得俾我影到成隻鴨嘅全身，片咗出嚟呢，你見到呢相當之工整噶，所以呢度嗰個片鴨嘅師傅呢，實在係做得幾好噶。你見到呢，每一塊呢，好均勻，有夠厚嘅肉，亦都夠厚嘅皮嘅，咁啊起碼好過一啲餐廳呢亂咁片俾你啊，係嘛？佢片完之後仲可以擺得靚靚仔仔，你話係咪抵讚呢？雖然呢隻鴨呢就係68蚊，價錢呢未必話最平啦，但係你見到隻鴨呢相當之大噶，片埋側邊，有16塊喺側邊，中間呢就啱啱好有好多剩咗嗰啲皮。嗱，數下呢，側邊靚靚仔仔嗰啲鴨肉呢，大概有16塊，點解呢？一陣間先解釋啦，我哋欣賞下啲鴨肉先啦。好啦，我哋嚟睇下佢啲鴨皮啦。所有個皮呢都用嗰個靚仔嘅籠俾你嘅，就咁望落去呢，咦？點解有啲紙嘅？睇起上嚟，原來哇，佢真係細心啊，真係魔鬼在細節啊！點解咁細節呢？就因為佢呢，完全係將每一塊嘅皮呢，就用一張嘅紙呢，就隔開咗啊！即係話每一塊皮呢，就唔會好容易咁黐住啊！如果你去食呢個片皮鴨都試過噶啦，好多時俾你嘅皮呢都係比較肉酸嘅，然之後黐埋一堆嘅，你真係要慢慢撕下搣下咁先樣搣到出嚟嘅。呢度嘅皮呢就絕對冇呢個問題啦，因為呢，佢用啲紙一塊一塊咁隔住啊，咁樣做法呢真係相當之貼心噶。呢一間都係第一間我見到咁做噶咋，真係俾個讚佢啦。嗱，點解頭先呢有16塊肉呢？基本上因為呢，佢有16塊皮啊，佢又有2層啦，咁就8塊一層嘅，咁所以呢，比起其他嘅餐廳嚟講呢，絲正同正好多噶，而且塊皮呢個 size 都一樣噶，厚薄亦都適中嘅，咁所以呢度嘅睇上嚟嘅樣呢，十分之似高級嘅餐館嘅。睇翻啲青瓜絲有咩分別呢？你睇下批晒皮噶，加埋醬汁同埋啲蔥絲呢，咁就啱晒數啦。咦，紅蘿蔔呢？嗱，我就覺得呢個片皮鴨咧68蚊咧，其實幾抵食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隻鴨咧真係幾大嘅，可以片到16塊咁厚、咁靚、咁工整嘅肉呢，然之後送咗16塊嘅皮俾你咧，包16塊嚟食呢，哇，飽到乜咁啦，係嘛？你睇下我幾勁，單手都可以包得到啊！當然啦，包得唔靚啦。點解一單手啊？因為第二隻手錄影緊咯。遲啲整埋個黯然銷魂飯食下添啊！嗱，佢嘅鴨皮其實咧就唔算酥嘅，咁啊當然啦，近住尾嘅部分咧係會有少少酥味嘅，咁所以真係燒得幾好嘅。佢話咧呢隻鴨咧係自家燒嘅噃，所以咧就咁好。但係其實唔關自唔自家燒啊，我夠可以自家燒啦，我冇個技術點整到啊？開玩笑啦！所以呢間餐廳嘅師傅咧真係有啲功力噶。嗱，片皮鴨嘅意食呢，就可以揀斬件啦，或者加12蚊呢整生菜包嘅。咁我食呢個斬件算數啦。你睇下呢隻鴨咁大嘅，唯一有2個可能，一係呢師傅呢就冇打斧頭，
第二呢，就隻鴨真係咁大嘅，咁我寧願相信後者啦，隻鴨真係咁大咯。而且仲有個酸梅醬俾你點嘅，咁所以食起上嚟呢，呢個真係可以當係一味餸噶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呢度嘅片皮鴨68蚊呢，其實真係叫抵食啦。價錢呢雖然係比較高啲，咁但係呢質素呢。嗱，叫咗咁多味餸呢，梗係要叫個主食嘅喎。咁啊，白飯呢，我哋就唔想食啦。咁不如試下呢個韭黃芽菜仔炒麵啦。韭黃唔係成日有得食噶嘛，睇見呢，佢個汁呢同呢個麵呢就分開上嘅喎。個麵呢凍咗喺度喎，而點解啊？因為凍起嘅時候呢，佢就唔需要浸住啲汁啊，咁即係話呢，佢就唔會浸到淋晒，所以食起上嚟嘅時候呢，都可以好脆喎。嗱，其他餐廳呢，可能一開始呢，就已經淋晒啲汁上去打平咁攞俾你睇啦，咁所以你食嘅時候呢，一開始又好，後面呢，所有脆卜卜嘅嘢淋晒啦，呢度就唔同啦，呢度呢，就分翻開俾你嘅喎，咁所以你食到咁上下後面嘅時候呢，所有嘅麵條呢，都係仲係乾身同脆嘅，你先淋啲汁上去嘅。味道方面呢，佢唔係一味得個死鹹嘅喎，我好驚呢。嗰啲芽菜仔炒麵呢，哇，得個鹹字，一啲味道都冇嘅。呢度呢，味就好重啦，好足啦，韭黃味亦都相當之香噶。咁但係呢，就唔會話覺得太鹹啦，所以呢一個呢，真係有心思噶。唔知咁啊，我哋想打包嘅時候呢，佢都好好咁樣同我哋將麵還麵、汁還汁分開，因為佢話翻到去我哋煮嚟食嘅時候呢，淋咗唔好食，啊，真係好嘢啊！所以呢間餐廳呢，真係需要抵讚嘅，因為佢真係喺好多細節上面呢，諗得好清楚啊，所以俾到客人一個服務呢，實在真係要點讚嘅。好啦，甜品啦，甜品亦都唔馬虎嘅，呢個杞子桂花糕呢，睇個樣啦，相當之靚啦。咦，面頭一粒粒嘅咩嚟嘅呢？原來係呢個桂圓肉啊！咁有杞子，有桂圓肉，仲有呢個桂花，哇！呢個糕梗係好食啦。睇下個底，全部都係桂花嚟嘅，唔係得幾粒噶，啲料相當之足，味道相當之好啊。甜品方面點會得咁少啊？仲有呢個紅豆沙，真係有陳皮嘅紅豆沙，因為你食落去嘅時候呢，淡淡陳皮味啊，啲豆相當之多，而且紅豆沙呢，唔會好結嘅，因為結呢，即係落得太多粉啦，咁佢又唔會用啲粉嚟充當嘅，咁佢真係真材實料噶。你睇下啲紅豆真係好多粒噶，而且全部都好腍噶。所有紅豆呢，食落去嘅時候呢，最後尾就係有啲嘅陳皮味啊，因為佢真係落咗幾多嘅陳皮啊，所以呢一個呢，紅豆沙真係相當之出眾啊，仲要免費添。好啦，鳳庭呢，俾我感覺呢，真係有高級高尚嘅感覺。價錢方面呢，佢雖然都唔係話比起其他地方平，但係亦都唔算十分之離晒譜噶。咁比起其他嘅一般比較所謂高級少少嘅餐館呢，佢都係相同嘅。咁即係話呢，如果用咁嘅價錢可以有咁嘅享受力，真係唔錯嘅。而且你真係做到細心嘅一步驟呢，去到一個地步呢，就甚至廚師又好，侍應都好，全部呢都係睇住我哋每一步去做嘅。即係譬如好似呢，我哋要斟茶呢，佢又幫我哋斟茶；見到我哋需要滗湯呢，又可以幫我哋滗湯。餸菜方面呢，亦都好細心。你睇下嗰啲咁嘅呢個片皮鴨嘅皮呢，居然可以一塊一塊咁同你分開晒嘅。而且所有嘅一啲青瓜皮啊，亦都可以幫你批晒皮。芥蘭亦都可以將啲粗嘅鞋嘅同你批走，等你淨係食個心，唔會有渣。哇！呢樣種種加埋，值得俾多啲 tips 啦，係咪啊？而且佢仲話俾我知呢，其實啲餸菜呢唔係淨係喺 menu 度先有噶，你可以同佢講，詢問下佢，有啲特色嘅小炒啊，或者係私房菜之類呢，可以話俾你知，可以整俾你食噶。咁所以呢，呢一間餐廳呢，我相信我都會再去好多次噶啦。哎呀，真係講咗咁多好嘢，我唔係做媒噶，咁真係純粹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想試下呢，你去嗰度親身感受一下啦。如果覺得好嘅，俾個讚我；覺得唔好嘅，comment 話俾我知點解啊。嗱，記住啦，所有 menu 嘅呢就會喺我嘅網站有噶啦，你上去網站就揾到噶啦。好啦，我係慳家人啊，下次同你再傾過啦，拜拜。慳家人生活網站面世啦！嗱，你只要跟住呢個網址咧，打咗入去嘅時候呢，你就去到我哋網站啦。網站嘅時候呢，就會將我每一條最新影片都擺喺呢度嘅。如果你見到呢度嘅時候呢，你可以撳呢個 playlist，咁就會列低其他嘅影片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下邊介紹俾你聽呢個 YouTube playlist 嘅使用方法嘅。
跟住你再去下面呢，就會有唔同項目嘅分類，基本上有慳人一周啊、慳人生活啊、慳人一餐啊、專題啊、遊記啊，甚至一趣唔同嘅 topic 都會有晒我哋之前所講嘅影片噶咯。特別要介紹呢一個呢，就係菜單 menu 啦。嗱，入到嚟呢個餐廳菜單嘅 menu 呢，你就可以見到我將唔同嘅地區嘅餐廳呢分晒類噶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去過嘅先會寫低喺度啦。例如呢個萬錦烈治文山，只要我連續撳入去嘅時候呢，佢就會顯示俾我睇喺萬錦同埋烈治文山呢，我就分咗呢幾類嘅餐廳嘅。例如有呢個中式酒樓啦、中式食肆啦、日韓美食啦、東南亞餐廳啦、港式茶餐廳啦、甜品小食、西式嘅快餐啦或者餐廳啦，仲有越南餐廳嘅。譬如我想揾呢個港式茶餐廳先算啦，撳入去嘅時候呢，我就會見到唔同嘅茶餐廳嘅名字噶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哋可以是但揀一間嘅，例如我想揀呢間嘅茶記啦，好嘛？入去茶記睇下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有咁嘅 menu 啦。當然咁樣睇得唔清晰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撳呢個掣呢，將個 menu 打橫咁擺啦。每一格呢，佢就顯示出嚟啦。當我哋連續開嘅時候呢，就會睇到佢唔同嘅餐牌噶啦。只要撳呢個掣呢，就咪可以翻去首頁嗰度噶啦。大家有啲咩建議嘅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好啦，希望呢個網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啦。請大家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